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到 channel 啊！咁今日咧可以話係我嚟到加拿大最 down 嘅一日啊！開始之前，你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未呢？未嘅話就快啲撳訂閱啦，仲要記得開埋隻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最新嘅影片啦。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咁我哋開始嚕。呢個感覺咧就係一個自我厭惡嘅感覺，原因啊就係因為一樣我30年都改唔到嘅壞習慣啊，就係冇記性啦。而今次闖下大禍嘅咧，就係我唔記得交功課啊！而嗰份功課喺2日前已經完成咗，放咗喺部電腦入邊，然之後我就一直忘記咗。聽到呢度咧，相信就會有2個反應啦。第一咧就係話你真係好搞笑嘅啫。第二咧就係覺得我好抵死。冇錯，我都做得自己好抵死，所以我先至會覺得有自我厭惡嘅感覺。特登咧就利用咗呢條片嘅前半段嚟記錄低我呢個自我厭惡嘅感覺，希望我下一次就唔會重複犯錯啦。咁幾乎咧，我每日咧都會受到懲罰嘅，冇錯啦，就好似老母咁樣啦。打算去做一樣嘢，但係咧轉個頭咧就唔記得咗做。咁但係冇理由30年前就有老母噶嘛。譬如咧去買餸，我就打算去買呢個公仔麵同埋買麵包，但係結果去到咧，我係買晒其他嘅所有嘢，但係我唔記得買公仔麵同麵包，甚或乎咧，我而家打算去做一樣嘢，但係我轉個身咧就會唔記得咗。可能我係洗緊碗啦，諗住去抹台，但係我一洗完碗之後咧就唔記得咗抹台呢回事啊。咁啊，交信用卡、交電費咧都係咁樣。咁至少喺第1個月咧，我係2樣嘢都好似係遲交咗1日嘅，係啦。咁啊，希望咧呢條片可以提醒我自己啦。當然我唔係冇諗過方法去解決呢件事嘅，譬如咧係寫 memo 啦，或者寫 to do list 啦。但係咧我係會冇記性到咧，連 to do list 同 memo 咧都會唔記得睇嘅。咁所以咧就好難去用呢個方法咧係規避我一啲缺點啦。咁但係我已經諗到個方法就係校鬧鐘啦。如果校咗鬧鐘咧，就可以強制自己去做嗰樣嘢。咁我相信咧呢個情況應該會好少少啩。好啦，進入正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喺加拿大嘅求職現況同埋 IT 嘅前景啦。咁首先講一講本人嘅學歷同埋過往經歷啦。咁就喺2016年咧，我係商科 supply chain 畢業嘅。咁喺4年幾5年之後咧，我就已經做咗順豐嘅收入管理副經理啦。老實講咧，都幾好 pay 嘅。2021年咧就已經決定轉行去咗讀 IT， 咁就朝早咧就讀 Ivy， 夜晚咧就翻工嘅。咁啊，2023年咧就嚟到加拿大呢度咧繼續讀 IT 進修啦。咁啊，點解咁好 pay 都唔繼續做商科咧？咁啊，原因咧日日辦公咧就真係唔啱我嘅。咁記得咧以前喺順豐啊，或者係一啲叫做中管階層嘅職位咧，基本上其實日日咧都係冇產出嘅，只不過係做一啲 report 啊咁樣，咁但係最後咧係唔會有成果推進嘅，感覺上就好似一條鹹魚咁樣。做人如果冇夢想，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啊？咁點解要轉行做 IT 啦？咁啊，第一咧 IT 咧就係未來嘅重點啦，大家而家都聽過 AI 啦，咁我而家咧讀緊呢科咧都係 AI 嘅。咁第二樣嘢我就係覺得 build up 一啲 program 或者 build up 一啲 AI 咧，係會令到我好有成功感，個感覺咧就好似打爆機一樣咁開心。咁啊，講完個人嘅經歷啦，就講一講加拿大啊嘅而家求職現況係點啦。咁大家咧就上好多論壇咧都會睇到話加拿大請人好難，然之後咧就收好多嘅外來人啦。咁但係本地嘅職位就唔夠啦。咁其實係咪真係咁樣咧？冇錯啊 ，exactly 就係一樣啊。咁咧，基本上加拿大呢度咧係好少工作空缺嘅，加上咧佢請人係十分之嚴格嘅。咁咧就以老婆間公司為例啦。咁老婆間公司咧其實已經係唔夠人用噶啦。咁本身咧係5天工作嘅，變成咗6天工作。咁佢哋已經每日咧都會去做 interview 噶啦。咁但係1個星期咧，可能請嘅人都唔夠2個或者3個嘅。咁結果咧，佢哋需要喺其他鋪頭借人過嚟用。老公上個星期咧，終於有幸見過一份工啦。咁但係佢只係一份學校嘅 part time 啦，但係佢要求係極多之餘咧，仲要幾乎係20搶1。咁當然最後咧，我係拎唔到呢個 offer 嘅。咁喺我哋圍內有8個比較 close 啲嘅同學入邊咧，其實都係得1個同學咧係有翻到 part time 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叫自僱人士啦，佢係做 Uber 嘅。呢啲自僱嘅形式咧都唔會被計算話你係有工作經驗嘅。加上啊，聽到身邊咧有 Stream B 嘅人咧，
係揾唔到工，要直情去做黑工咧，去支持自己嘅生活經費嘅。亦聽講咧，有唔少嘅 IT 人咧喺香港過到嚟行 Stream B， 然之後發覺咧揾唔到工，唔夠2-3個月咧就回流咗翻香港啦。咁係因為咧加拿大有好多嘅公司咧都只係會認本地嘅學歷同埋本地嘅工作經驗嘅啫。由此可見啊，加拿大揾工啊，真係可以話係地獄級啊！咁既然係咁啦，點解唔揀英國或者係澳洲呢？咁始終咧北美地區咧 IT 嘅職位咧都可以話係最高人工嘅。多倫多嘅話咧，新入職幾乎至少可以攞到6萬蚊嘅加紙嘅，當然講緊係稅前啦。而最高嘅話咧，可以去到12萬嘅。其他嘅文職職位一年有幾多錢呢？咁其他嘅文職工作職位咧，一年大概只可以攞到3萬幾至到4萬蚊嘅加紙嘅啫。咁對比一下就知道喺北美地區嘅 IT 咧係幾高人工啦。咁當然前提係可以入到行啊。咁我呢啲冇行內經驗嘅人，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入到行嘅機會呢？咁我思考咗2-3個月之後咧，其實主要咧都係得2個方向嘅啫。第一咧就係讀多一啲 cert， 第二咧就係自己要去進行一啲 project 嘅。咁 cert 咧就係指緊一啲大公司出嘅 cert 啦，譬如係 Google 嘅 Career Cert 啦，或者係 IBM 又或者係 Meta 出嘅 certificate。咁呢啲 course 咧都係喺 Coursera 揾到嘅。咁當然咧就唔係話呢啲 course 可以幫你增長到知識啊，而係佢可以幫你增加到你拎到 interview 嘅機會啊。因為北美嘅地區咧都係奉行呢個權威嘅主義嘅，佢哋會好中意一啲大公司嘅品牌。咁如果你嘅 CV 上面有呢啲字眼嘅話咧，就可以幫你增加到 interview 嘅機會啦。再加上啊，喺北美地區有好多公司啊，都係已經用 AI 去篩選你嘅 resume。如果你嘅 resume 上面冇一啲重要嘅字眼嘅話咧，你係好可能拎唔到 interview 嘅機會嘅。咁更進一步咧，你就可以讀一啲叫做 cloud certificate 啦。咁咧只有 Google 啦、Microsoft 啦同埋 Amazon 有出嘅啫。咁當然呢啲 course 咧就會更加難，同埋需要更加多嘅時間去準備嘅。咁喺呢個 Sam break 嘅期間咧，我總共有21日，就打算完成一個280個鐘頭嘅 online course 嘅。咁我睇下我可唔可以完成得到啦。咁第二啊，就係進行一啲個人嘅 project， 甚至係 group project 啦。咁呢啲嘅 project 咧，當然唔係講緊學校俾你嘅功課啦，而係你自行需要去籌備、自行需要去研發嘅。咁喺我個人嘅規劃入邊咧，個人嘅 project 咧，打算喺實習之前咧會做多3個，一個 group project 咧，希望咧都可以做到1個嘅。咁個 group project 咧更加有機會係可以賺到錢嘅添。咁啊，希望我個人嘅規劃同埋方向咧係冇錯噶啦。亦都提醒一下咧，其他打算嚟加拿大揾工嘅 IT 人啊，最好咧喺香港有空餘時間嘅時候咧，就讀多2張 cert，增加呢個認受性啦。咁我相信咧喺呢邊係可以更加容易揾到工嘅。咁今集咧就係咁多啦，下集見，拜拜。Just as surprised as you.